返返嚟加拿大足足都有半年啦。細个嗰陣喺度读书，之后返咗香港打拼咗30多年。返返嚟个感觉啲嘢好似冇变，又好似好多嘢唔同。落雪真係几靓，香港边有雪落啊。其实我自己回到嚟，一家人团聚，其实应该几开心嘅。譬如好似我个孙女咁，叫 Del 好乖，佢有时同我捉下波子棋，我又教下佢中文，谈天说地，其实感觉应该系几幸福嘅。不过咧，讲起食啖饭，就真系同香港冇得比，食嚟食去都唔系好惯咁，所以有时都减啲俾个孙女，唔紧要啦，细路女食多啲，快高长大啊嘛，系咪？我应该好满足噶啦，不过我始终都好挂住佢。